OK，大家好。呢兩日咧就有幾個客仔講嗰個 Smart Tip 睇唔到。Smart Tip 睇唔到，你點做咧？你直頭 delete 咗佢。點樣 delete 咧？通常佢我會放喺前面呢度啦。delete 咧你就將呢個白色嘅呢個四方格仔移到去呢個 Smart Tip 呢度。唔可以撳 OK 啊，你就撳呢個 Control 入邊嘅新款機咧，就係呢個三條界，佢就係 menu button 嚟嘅。撳一撳去咧，佢就有4個格仔彈出嚟，你去撳呢個 check 齋，撳呢個 check 齋啊，check 齋咗你就可以 delete 咗佢啦。如果你嘅機係舊款啲嘅咧，你就撳呢個，你就會睇你嘅 button 入邊有一個寫住 menu button。新款啲嘅機咧就係呢個三條界咯，呢個就係 menu button。啊，撳一撳佢咧，你就去 check 齋。英文咧寫住 delete 嘅 uninstall， 英文係寫住 uninstall， 你就 delete 咗佢先，撳 OK， 佢就 delete 咗啦，冇咗咧。你點樣去安裝翻出嚟咧？你就去揾嗰個紫色嘅嗰個 Emo Store， 你入去呢個紫色嘅 Emo Store， 跟住撳 OK 落去，跟住我會有一個 code 喺入邊嘅，你就撳上去個三角形嗰度啊，中間上高嗰個分享碼，呢個分享碼 ，OK 撳落去，英文咧寫住 share code， 撳 OK 落去。跟住填一個號碼，通常個號碼而家係叫做761826，OK 781826，呢6個號碼係呢6個號碼先，你就可以 download 翻嗰個 Smart Tip 噶啦。唔係呢個，係1238551238555。OK， 撳咗個12385咧，你就可以 download 翻嗰個 Smart Tip 啊，就喺左邊第2隻，你撳 OK， 你就可以 download 翻去噶啦。啊，呢個係最新嘅版本，安裝咗之後你就可以用噶啦。仲有一個要注意嘅咧，一時咧佢要有 update 嘅，如果有 update 咧，就喺嗰個左上角嗰度啫。你睇啦，你又有得 update 咧，你又更新咗佢，更新咗佢咧，你就會好開啲嘅。如果冇更新太耐咧，你好艱唔開嘅。點樣睇咧？撳去左邊，好多字嘅呢度，撳上去上高。如果佢有 update 咧，佢會出現喺呢個首頁。你睇冇？已經有咗，有更新咗，你就撳 OK， 再撳 OK， 你就可以更新到佢噶啦。更新咗之後咧，你就打開佢，你就可以用噶啦。而家咧 Smart Tip 咧，最好咧就係要 log in 你自己嘅 Google ID。點樣 log in 咧？你就打開咗 update 咗之後，點樣 log in 咧？你就上去上高呢個人仔嗰度啊，呢個好多呢個人仔嗰度啊，撳 OK 落去，跟住再撳 OK。佢有呢個二維碼走出嚟嘅，二維碼走出嚟，你點樣去 log in 自己嘅 account 咧？好容易，你用你嘅手機，你揾你嘅嗰個 Google Search 啊，上高啊，呢個 Google Search 啊，個格仔啊。佢邊啊 Google Search 呢個格仔撳一下 ，OK， 佢咪有得俾你 search 嗰啲嘢嘅。睇冇嗰個講嘢嗰度邊係咪一個四方格嘅格仔嘅？呢個就係 scan 個二維碼啦，右上角撳一撳去，佢就出現咁嘅格仔咯。你就可以你嘅手機有個格仔嘅，你就可以對住嗰個二維碼，scan 咗之後冇喐啊個手機，佢中間嗰度有一個地址嘅，你用手指撳一撳個地址，灰色嘅。撳一撳佢，撳一撳佢，佢就會帶你去到一個地方。跟住你睇啦，呢個係咪你嘅 Google ID 咧？係嘅話，你就撳 OK， 撳藍色嗰條界。佢個號碼可以幫你填嘅，同嗰個電視機嗰個 dimer 一樣嘅 QJ。跟住你撳 GC， 佢喺手機度撳呢個 GC 就得㗎啦。撳呢個 GC， 跟住撳呢個關聯，撳呢個右下角。英文應該係寫住 allow 㗎啦，關聯咁就得㗎啦，你就可以入到去啦。睇好入到咗 ，log in 咗就得㗎啦。log in 咗咧就比較好用啲。你自己訂閱嗰啲咧點樣睇咧？去左邊好多字呢度，你自己訂閱嗰啲啦 list 啊，全部喺晒度啊。訂閱嗰啲同埋個 list 記錄，全部你可以喺度撳翻嚟睇，比較容易啲咯。跟住咧喺首頁嗰度咧。佢都會介紹俾你平時你睇過嗰啲嘢啦。你平時睇嗰啲嘢，佢都介紹俾你嘅，就係咁樣用啦。OK， 多啲注意呢個首頁有冇更新，有更新嘅更新咗去，比較好用啲嘅而家。OK 啊，有咩問題你再 WhatsApp 我。
拜拜。